Hello，大家好啊！咁咧，我今日錄呢一段嘅片咧，係為咗要回應咧，啱啱有朋友咧喺我上一條片裏邊咧就留咗言，咁佢就因着聽完我 Hashtag Love 呢一個嘅分享嘅時候咧，佢好想問下 Hashtag Love 係點樣實踐喺現實生活裏邊。咁而佢當中問咗3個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咧，佢問咧，佢話係咪只要我哋同對方有一個嘅關係，而嗰個關係例如係夫婦嘅關係啦、朋友嘅關係啦，或者係同事嘅關係啦等等，就需要付出 Hashtag Love。而第二個問題咧，佢問我咧係，佢話如果有一啲嘅關係係好難嘅、好困難嘅，即係例如咩咧？就係有啲關係係對方可能對我哋唔友善嘅，或者有啲關係裏邊咧對方對我哋唔好嘅，咁我哋係咪仍然需要去用 Hashtag Love 去相處呢？而佢好想知道呢一個。而第3個問題咧，佢就問到關於耶穌用一個叫做好撒瑪利亞人嘅嗰個嘅例子裏邊咧，佢話好撒瑪利亞人咧，佢去幫助呢一個嘅即係嗰個受傷嘅人。佢問我呢個係咪 Hashtag Love？ 咁而同時間喺呢一度呢個好撒瑪利亞人似乎係同呢個人冇任何關係嘅喎，咁但係點解佢又付出 Hashtag Love 呢？咁今日咧我就嘗試去分享回應翻咧佢呢3個嘅問題。首先咧，我要再次嘅去分享翻咧 Hashtag Love 嘅意思。嗱，Hashtag 咧呢一個嘅字咧係原文係希伯來文嚟嘅，咁佢冇任何一個嘅中文或者英文嘅單字能夠完全去解釋咗 Hashtag 呢個意思。於是咧，我哋只有可以用一個好較為長嘅嗰個嘅解釋翻 Hashtag 嘅意思。嗱，Hashtag 其實一般嚟講咧，佢係強調緊恩典、憐憫同埋忠誠嘅。而 Hashtag 咧更加重要嘅係源於上帝佢自己嘅。其實 Hashtag 係上帝嘅一部分嚟嘅，係當上帝做人，按照自己嘅形象做人嘅時候，人就係上帝嘅嗰個關愛嘅對象，或者一個愛嘅對象。而人同神之間已經係產生咗呢一種嘅 Hashtag 嘅關係，因為神創造咗人，人係需要對神係有嗰個嘅盟約關係嘅。而亦都因為神係對人係一個 Hashtag， 而於是咧神更加渴望佢所創造嘅人同人之間咧都擁有好似佢呢一種嘅美善嘅關係或者美善嘅性情，而呢一種咧盟約嘅愛，呢一種忠誠嘅愛，呢種恩典嘅愛，呢種慈愛喺呢一度嘅時候，我哋落到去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嘅時候咧，就變得複雜咗好多。因為點解咧？人唔係神啊！人係會犯錯嘅，人係會因着自己嘅喜好，會中意或者唔中意某啲嘅人，或者因着自己嘅脾氣會去，或者自己嗰個嘅性情或者性格或者喜好諸如此類咁樣去表達自己嘅時候咧，於是有陣時有啲嘅人我哋未必能夠同佢相處到，但係咁嘅時候，我哋要睇翻上帝佢點樣會做咧？佢點樣處理呢一類嘅人咧？或者當人唔順服上帝嘅時候，上帝點處理呢班唔順服佢嘅人，或者唔愛佢嘅人？喺 Hashtag 裏邊咧，最重點係源於我睇重咗嘅咧，或者按我嘅理解咧，就係喺盟約嘅愛嘅裏邊。YouTube 我嘅 YouTube 裏邊嗰位朋友留言，佢就話係咪只要我哋同人有一個嘅關係，我哋就需要付出 Hashtag？ 嗱，佢問得係正確嘅，只要我哋同嗰個人有關係嘅時候，我哋就應該用上帝呢一種 Hashtag 嘅愛去愛人。亦都容許我咧喺呢一度答埋嗰位朋友嘅第3個問題咧，耶穌用緊呢個好撒瑪利亞嘅人嘅比喻，話呢一個好撒瑪利亞人咧去幫咗個受傷嘅人。咁其實咧呢一個耶穌講緊呢個比喻嘅時候咧，其實係有一個法律教師問緊佢一個問題，乜嘢叫做愛你嘅鄰舍？點樣去實踐愛你嘅鄰舍？於是耶穌就用咗好撒瑪利亞人嘅比喻去指出你嘅鄰舍喺邊度呢？你嘅鄰舍就係嗰啲有需要嘅人。
而呢個撒瑪利亞人所表達緊嘅絕對係 Hesed 嘅 love， 一個上帝一種無條件嘅愛，或者上帝呢一種對人嘅嗰種嘅慈愛，係唔係因為對方同你有冇咩關係，而係在於係因為嗰個人有真正嘅需要嘅時候，你就去愛佢，呢一種嘅大愛，亦都係 Hesed 嘅 love。嗱，於是咧，我哋同時間可以睇到耶穌指出緊，當我哋見到有需要嘅人嘅時候，你就要用 Hesed 嘅 love 去愛佢，因為嗰個人係咩人啊？嗰個有需要嘅人咧，就係你嘅鄰舍。佢正正指出咗咧，你嘅鄰舍同你嘅嗰個嘅盟約嘅關係，因為佢係你鄰舍，鄰舍就係有需要嘅人。當你見到有需要嘅人，唔該，你就用 Hesed love 去愛佢。嗱，呢一個就係耶穌嗰個嘅表達。但係呢位朋友問嘅最後嗰個問題，我覺得係最難嘅地方，就係佢問緊係咁，如果有啲人好難相處嘅，或者甚至乎我相信如果有人係會傷害你嘅喺個關係上邊，咁我哋又點樣作為基督徒嘅我哋又點樣用 Hesed 嘅愛去愛呢一啲傷害我哋嘅人呢？我哋點樣同佢哋，我哋點樣面對呢啲嘅人呢？其實呢啲都係好實在嘅一個，我哋每一個基督徒活喺呢個世上邊，我哋經歷過嘅一啲好重要。我哋點樣去愛我哋嘅敵人？耶穌咧喺馬太福音第5章第44節裏邊咧教導我哋要愛你哋嘅仇敵，要為嗰啲逼得你哋嘅禱告。而保羅更加喺以弗所書4章32節裏邊咧教我哋咩咧？就係要以恩慈相待啊，存憐憫嘅心彼此饒恕，正如神在基督裏饒恕了你們一樣。嗱，其實咧聖經裏邊教我哋去面對我哋嘅敵人嘅時候咧，無論耶穌又好，或者我哋嘅使徒保羅都好啦，都係教緊我哋饒恕同埋愛你嘅敵人。但係點樣樣先可以真正做到饒恕同埋愛你嘅敵人？點樣樣內心裏邊唔可以有，即係唔會有仇恨？其實係好難一件事嚟嘅。咁但係咧，我想話俾你，當呢個朋友響留言嘅時候問我嘅時候咧，我腦裏邊出現咗一個非常重要嘅人物，嗰個叫大衛。大衛同掃羅之間咧，正正係活現咗響呢一種愛同寬恕嗰個嘅關係裏。其實如果我哋睇撒母耳記上第24章同第26章咧，嗰度記載咗咧，就係大衛其實有2次機會可以殺死掃羅嘅，因為掃羅追殺佢，佢曾經親自督兵去追殺大衛，而亦喺途中大衛係有2次機會可以殺死掃羅，但係大衛都冇殺死掃羅，佢冇以怨報怨，佢係以德嚟報怨。我哋就睇得到咧，大衛佢點樣去實踐緊呢一個饒恕，因為佢認定咗咧係佢唔應該用呢一個嘅仇恨去回應別人對佢嘅嗰種嘅傷害，而大衛只係攞走咗掃羅嘅一支槍同埋一個水樽，去示意俾掃羅知道，我絕對可以殺咗你嘅，但係我冇殺你。但係點解你係都要追殺我呢？而我哋好多時睇翻撒母耳記上掃羅同大衛嘅關係，但係掃羅點解要追殺大衛呢？係咪大衛做咗一啲嘢令到掃羅非常之受傷害，而所以掃羅要追殺大衛呢？其實我哋睇翻聖經嘅時候，大衛冇做錯任何嘢㗎，對住掃羅。而源於掃羅要追殺大衛嘅原因係因為大衛太過叻啊！佢係掃羅嘅一個近身侍衛，但係佢要出去打仗嘅時候，其實掃羅想用即係用敵人咧，就係殺死大衛㗎，所以佢專派大衛走去啲最難打嘅仗裏邊去打，但係結果大衛就贏咗嗰啲仗，而因為大衛贏咗好多場打仗啊，而於是咧以色列嘅百姓咧就不斷咁歌頌大衛，就話大衛咧係一個非常叻嘅將軍，佢可以咩咧？佢話掃羅殺死千千，但係大衛就殺死萬萬嘅敵人。因為呢一種嘅被百姓嘅歌頌，導致到掃羅非常之憎呢個大衛嘅存在啊。而只不過大衛係太過叻，太過得到人百姓嘅嗰個嘅歡喜啊，而令到掃羅嫉妒啊。其實掃羅要追殺大衛得一個原因，就係源於佢自己內心對大衛嘅嫉妒，而唔係因為大衛做錯任何嘢。
你又會或者話喺真實嘅人生裏邊，乜有人嬲你唔中意你，因為嫉妒你就會做咁多嘢去傷害你嘅咩？咁呢個絕對有啦。其實我諗大家可能都經歷過㗎啦，咁唔使我再太詳細咁樣講。可能因為你太靚，可能因為你太叻，或者因為你喺公司表現太過出眾，咁人就會唔中意你啊！你明唔明啊？人就會設計去害你㗎啦，而害你嗰啲人可能往往係你最好嘅朋友啊，你以為佢係你最好嘅同事添啊！呢啲嘅情況真係屢見不鮮啦。於是聖經教我哋第一個點樣去面對唔喜歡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點樣去面對唔喜歡我哋嘅人或者傷害我哋嘅人呢？第一樣嘢聖經教導我哋嘅就係我哋內心裏邊必須要有一個饒恕別人嘅心，而唔好成日諗住要復仇。嗱，呢一個咧其實係對我哋個人嘅心理健康係非常重要嘅。咁所以聖經教導我哋要饒恕。因為咧仇恨嘅心咧會令到我哋咧變成咗另外一個人啊，再唔會再係一個愛上帝嘅人，會變成咗一個非常之唔好嘅人啊，或者滿心滿腦子裏邊點樣諗住報仇？你諗下你個人點會開心係咪？另外一方面咧，聖經都教導我哋咧要面對別人嘅唔友善，或者別人唔知點解要針對我哋嘅時候咧，聖經教我哋一啲嘅方法嘅。耶穌教我哋喺馬太福音第18章15到17節裏邊咧，教導我哋點樣啊？佢話咧，如果你遇到一啲嘅有啲嘅弟兄，佢係與你有不和嘅話，咁你先放低咗你獻祭嘅嗰啲禮物，你就走去同佢係去傾下點解佢會嬲你，或者點解佢會唔喜悅你。咁睇下可唔可以大家喺私底下溝通裏邊處理咗個問題。咁但係如果溝通唔到嘅時候呢，我哋帶啲朋友一齊去再去同呢個得罪你嘅人或者唔中意你嘅人去相處，但係去溝通下，可唔可以擺平到件事？但係如果都唔得嘅話呢，我哋先再考慮其他嘅處理方法。呢度呢係教導緊喺聖經裏邊，耶穌教導緊我哋第二個處理方法係乜嘢呢？就係我哋去面對翻嗰個不公平嘅對待，我哋先去睇下對方可唔可能解釋到點解我哋做咗啲乜嘢得罪咗佢，令到佢咁唔中意我呢？ OK， 呢個係好重要嘅一個步驟，我哋係需要學習嘅。但係你話喂，我就算想同佢溝通，但係佢都可以唔同我溝通嘅喎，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我哋用翻大衛同掃羅嘅例子呢，就係其實當掃羅想殺死大衛嘅時候，其實大衛都知道嘅。咁但係咧，就大衛仍然都係因為佢係掃羅嘅近身侍衛，所以大衛仍然都會值班去到大衛掃羅嘅身跟去值班嘅。咁某程度佢都好渴望掃羅解釋俾佢聽，做乜嘢你咁憎我咧？係咪？當掃羅見到大衛嘅時候咧，佢嫉妒嘅心再起嘅時候，攞支矛飛大衛嘅。咁喺呢啲嘅事件裏邊，你就睇得到有陣時，就算我哋想同嗰個唔中意我哋嘅人去溝通，都唔代表咗對方想會同我哋溝通。咁於是當我哋冇辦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嘅時候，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呢？於是咧，聖經教導我哋第三個方法。第三個方法，聖經教導你咩嘢呢？就係佢教導我哋呢，就係如果我哋真係唔能夠同呢一個唔中意我哋嘅人或者傷害我哋嘅人呢有溝通到嘅關係，或者和解到嘅關係嘅話呢，咁佢教導我哋乜嘢呢？佢教導我哋呢，就同呢一啲嘅人呢保持界限。嗱，喺聖經箴言22章24到25節裏邊呢，佢教我哋呢，好生氣嘅人呢就不可與他結交，暴怒嘅人咧就不可與他來往。箴言教導我哋乜嘢嘢？就係你唔好去黐住嗰啲好容易發脾氣啊，或者性情好暴戾嘅人，你唔好同佢哋一齊啦。即係簡單啲嚟講，既然嗰啲人唔中意你，你就唔好走過去同佢哋一齊啦。OK， 於是咧喺呢一度聖經教導我哋咧，就係你選擇同乜嘢人來往咧，係你選擇嘅，係你有權選擇嘅。交朋友係你可以選擇同唔同呢個朋友交。而如果你覺得呢個朋友係對你唔友善，或者佢係傷害你嘅話，咁我相信你必須要有智慧地離開呢一班嘅人，係咪？冇人咁傻，聖經裏邊冇教我哋啲人傷害我哋，我哋都要嗡個頭埋去俾佢傷害噶嘛。
於是咧，聖經教導我哋同呢啲人保持呢一個嘅距離，或者我哋叫做保持咗一個界限，好讓佢唔好再可以傷害我哋。而呢一個做法亦都喺大衛同掃羅嘅關係裏邊出現。當大衛清楚知道掃羅非殺佢不可嘅時候，佢可以點樣樣？佢就選擇離開呢一個嘅以色列地，遠離咗呢一個嘅宮廷，去遠離掃羅呢個皇帝，免得佢去殺佢。又或者我再用啲真實嘅例子講咧，或者有個太太咧走嚟同我做，佢同我傾佢受家暴，佢被丈夫虐待，去虐打，佢唔知可以點樣好，因為佢哋都係基督徒。咁於是咧，我就同個太太講，我話咧，其實你要做嘅話咧，就係要去離開呢一個環境，或者你要離開呢一個嘅丈夫，同佢保持一個距離，咁而好讓佢唔可以再家暴於你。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咧，我哋基督徒都好傻地，我哋以為咧，我哋會繼續愛對方，或者我哋會繼續對佢好咧，佢就會對翻我好，唔會再傷害我。但係其實咧，呢一個都係我哋自己心裏邊嘅幻想啊！因為如果對方要家暴你嘅時候，如果佢知道係錯嘅，就唔會咁樣做，係咪？甚至乎如果你話唔係啊，佢同我每一次家暴每一次虐待完我之後，佢都同我道歉啊咁樣樣，咁道歉完，但係之後佢又再虐待你，咁佢嘅道歉係咪真係道歉？係咪真係知道自己做得唔啱？佢有冇去尋求幫助佢唔好再家暴呢？唔好再去傷害別人呢？傷害自己所愛嘅妻子或者兒女呢？呢一切呢，其實我哋都冇辦法明白。好多時我哋基督徒以為我哋堅持愛對方落去就會有好轉嘅機會。呢一個我絕對唔接受嘅。而我相信我哋如果根據每一個程序做咗嘅時候，我哋嘗試同佢溝通過，我哋嘗試理解過，而佢都唔再好即係唔會去改變嘅話呢，咁呢一個情況嘅時候呢，我絕對鼓勵嗰個被家暴嘅人呢，遠離呢一個嘅會家暴嘅人。即係話邊一個傷害你嘅話呢，你應該第一時間遠離咗佢。其實遠離咗佢有個好大嘅好處嘅。第一就係其實佢咁樣傷害別人，其實佢係犯緊法嘅。咁而你容許佢繼續傷害你嘅話呢，其實你自己受好大嘅傷害，同時間你嘅心靈好，你嘅肉體好都受着傷害嘅時候，其實好難復原嘅。喺你將來嘅日子裏邊，因為咧你會有好多陰影嘅，你對人嘅愛會存有好多嘅存。於是最正確嘅方法就係你短暫離開呢一個嘅虐待你嘅人，去尋求幫助，呢個係最正確嘅方法。咁所以聖經都係咁樣教導我哋咧，就係遇到傷害我哋嘅人嘅時候咧，我哋係應該即係簡單嚟講走佬，離開呢個人，去尋求其他嘅幫助。另外咧，除咗我哋遠離呢一班會傷害我哋嘅人之外咧，咁其實聖經裏邊教我哋第四個方法咧，去面對呢一班嘅即係對我哋唔友善啊，或者會傷害我哋嘅人嘅嗰個嘅方法係咩嘢呢？就係佢話咧，有陣時我哋都要選擇有智慧咁樣去回應對方嘅説話。喺箴言咧，佢嗰度第26章第4至5節嗰度咁樣講嘅，佢話咧，不要照愚昧人嘅愚妄話回答他，恐怕你與他一樣。要照愚昧人嘅愚妄話回答他，免得他自以為有智慧。或者咧，我用現代中文譯本咧去讀一讀呢兩字嘅箴言啦。我覺得兩個箴言講完之後都唔知佢講乜，係咪？咁咧喺現代中文譯本裏邊咧，佢就解釋嘅，佢話回答愚蠢嘅問題，等於跟發問嘅人一樣愚蠢。但係咧，佢話要用愚蠢人嘅話回答愚蠢人，咁樣嘅時候咧，發問嘅人就會知道佢並不如自己所想那麼聰明。大家聽完現代中文譯本之後咧，可能明白多咗少少啦。咁但係聽落去都好似好矛盾啊，係咪？其實咧喺箴言第26章第4節裏邊嗰度講緊啲咩嘢咧？就係佢叫我哋咧唔好照愚昧人嘅嗰個講嘢方式去回答佢哋，因為咧佢話驚你咁樣做咗嘅話咧，就好似同佢一樣啦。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其實佢就想話俾你聽就係，如果當我哋有啲人佢係你覺得佢係即係講嘢係亂咁嚟嘅時候咧，咁其實呢啲人最好咧你就唔好同佢爭論啊，你就沉默永遠都係好過同佢爭論。
因為咧你同佢爭論嘅話咧，可能你就變到好似佢咁樣咁愚昧啊、咁蠢㗎啦。咁所以咧，箴言就教我哋見到呢啲咁嘅蠢人講蠢説話嘅時候咧，你唔好同佢爭論，由得佢啦，你唔出聲得㗎啦。咁費事再起事端。因為咧呢啲愚昧人咧，無論你同佢講乜嘢真理、講乜嘢道理都好啦，佢哋都唔會聽嘅。佢哋嘅心裏邊就根本係唔會聽任何真理，亦都係好固執己見嘅。咁所以咧，你同佢多講都係冇用嘅。而例如，如果有啲人咧成日想講説話激嬲你嘅話咧，而如果你俾佢激得嬲嘅話咧，你就用好嬲嘅説話回應嘅時候，你咪上咗佢當咯。佢其實根本就想你出醜啫嘛。咁但係如果你明知佢想激嬲你，你又能夠忍得住道氣，你係沉默，你唔回應佢，你唔如佢所願咁樣去回應嘅時候咧，佢就輸咗㗎啦。咁所以咧，你反而嗰陣時喺嗰個需要忍耐唔出聲嘅時候咧，嗰個嘅回應係反而係最好嘅喺呢啲事上邊。但係喺有啲嘅情況底下咧，箴言又教我哋咧，你要照愚昧人嘅愚昧話回答他，免得他自以為有智慧。嗱，有陣時點解喺呢一度看似矛盾嘅説話，聖經又教我哋，當有愚昧人講嘢嘅時候，你又要出聲呢？其實我哋要好睇情況啊！呢度其實聖經教導緊我哋乜嘢嘢呢？就係而當如果有人咧係發表一啲極端或者唔公義嘅言論，或者係我哋叫做乜嘢嘢啊？叫做指鹿為馬嘅事情嘅時候咧，我哋就必須要企出嚟咧，就係以正視聽。我哋要矯正翻呢啲人所講嘅係錯嘅，乜嘢係啱嘅。咁縱使可能會起咗紛爭嘅，但係我哋都不得不企出嚟，去讓呢一班嘅人知道咧，其實係有人能夠分辨呢個嘅是非嘅，有人有嗰種分辨呢一個嘅對錯嘅能力。於是咧，喺箴言裏邊呢度教緊我哋咧，就係喺一啲嘅時候，我哋係需要沉默。但係有啲嘅時候，我哋係需要係應對一啲咁嘅愚昧嘅説話嘅。咁呢個係需要學習嘅，呢個需要有智慧嘅。而或者你會問，點解聖經需要教導我哋要冷靜同埋有智慧咁回應呢？其實源於咧，就係如果我哋去面對呢啲唔中意我哋嘅人，或者面對呢啲會傷害我哋嘅人咧，往往佢哋有好大嘅負面情緒啊，或者負面嘅力量咧，影響緊我哋嘅。我哋裏邊都會好容易負面，或者我哋好容易唔開心啊，內心裏邊。而因為呢一種嘅負面情緒，會導致到我哋可能出現咗好多嘅負面嘅反應，而帶出嚟嘅結果咧，就將會一個我哋叫做好 disaster， 即係好破壞性嘅結局啊！但我覺得我哋唔需要俾呢一啲嘅愚蠢嘅人去影響我哋噶嘛，我哋唔應該俾呢啲愚蠢嘅人佢哋嘅負面情緒影響我哋噶嘛。佢哋蠢唔等於我哋需要蠢，係咪？佢哋做嘅事唔好唔等於我哋要做啲唔好嘅事，係咪？但好多時咧，因為我哋唔能夠冷靜同埋冇智慧咁回應嘅時候咧，往往我哋就會出現咗一個好大嘅迴響啊！可能本應係一啲好小嘅事，都出現咗好大嘅嗰個嘅破壞性出嚟。於是咧，聖經教導我哋面對別人嘅傷害，或者面對別人嘅嗰個嘅態度唔好嘅時候，我哋應該冷靜同埋有智慧咁回應。而最後，上帝教我哋，聖經裏邊教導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方法，就係可能我哋好憤怒嘅對住啲傷害我哋嘅人或者唔好嘅人呢，我哋又要愛佢哋咁樣樣啊，我哋好難接受，係咪？但係聖經教導我哋呢，就係我哋嘅憤怒係要將我哋嘅憤怒交俾上帝，而唔係去對人嘅。喺聖經羅馬書第12章第19節裏邊，佢咁樣講嘅，佢話：親愛嘅弟兄，不要自己申冤，寧可讓步，聽憑主怒。而舊約聖經詩篇第37篇第8節裏邊咁樣講：當止住怒氣，離棄憤怒，不要心懷不平，以致作惡。其實咧，聖經話俾我哋聽咧，好多時別人對我哋嘅傷害，我哋好多內心好多嘅憤怒，而嗰種憤怒好似冇得宣洩咁樣樣，導致到我哋將呢個憤怒咧化成咗個力量咧去傷害翻別人，而呢種傷害咧導致到咩咧？到最後係傷害翻自己嘅。於是咧，上帝話俾我哋聽呢一個嘅憤怒，我哋因為別人傷害我哋嘅憤怒，可以點樣處理咗呢個憤怒佢咧？佢就話將呢個憤怒交俾上帝。
而其實喺詩篇裏邊，我哋可以見到好多嘅詩人咧，都好多憤怒嘅説話。佢甚至乎有陣時，我哋見到詩人裏邊會寫咧，求上帝咧去懲處嗰啲咧傷害佢哋嘅人，對佢哋唔好嘅人嘅。你覺得唔好特別啦？其實咧呢個係一個情緒嘅宣泄，我哋叫一個 way out， 一個我叫出口位，可以讓你嘅嬲怒抒發咗出去。而上帝係會聽我哋嘅禱告嘅，上帝係會幫我哋伸冤嘅。呢個我哋一定要深信。當我哋深信上帝會幫我哋伸冤嘅時候咧，你嘅怒氣就可以放低，因為咧你可以用咁樣嘅講法嘅，就係我哋可以探長雙眼係去睇人哋點樣俾上帝去處理佢哋或者去懲罰佢，係啊。咁呢個我諗咁樣，你會唔會覺得好好多呢？容許我咧喺呢一度咧就總結一下咯。頭先咧同大家分享嘅嗰5個方法，聖經教我哋5個方法去面對一啲我哋唔中意嘅人或者會傷害我哋嘅人嗰個方法。第一樣嘢係咩咧？就係聖經教導我哋咧選擇饒恕同埋愛我哋嘅敵人，為我哋嘅敵人去祈禱。聖經教我哋嘅第2個方法係咧，叫我哋咧嘗試去面對呢啲人嘅時候咧，我哋去嘗試去揾出究竟點解佢要唔中意我哋或者會嬲我哋。我哋嘗試睇下可唔可以用溝通嘅方法去揾出去解決咗呢一個嘅嗰個嫌隙，好讓咧我哋可以有個和解嘅嗰個嘅機會。第3，聖經教導我哋咧，佢清楚知道咧，唔係每一個人都願意和解嘅。咁而唔願意和解嘅時候，我哋點樣去處理呢？就係最好就係同嗰啲傷害我哋或者我哋唔中意嘅人咧，保持一個界限，好讓我哋唔會再受到呢個傷害，或者唔會再因呢一個嘅問題或者同呢個人嘅相處而影響咗我哋嗰個日常嘅生活。而第4咧，聖經教導我哋咧係選擇智慧地咁去回應一啲嘅我哋唔中意嘅人或者傷害我哋人嘅説話，我哋必須要有智慧去，有陣時係要選擇沉默，但係有陣時我哋需要咧講出事實嘅真相，好讓咧以正視聽。但係我哋唔係為咗要爭論，而最後咧響我哋可能面對我哋傷害我哋嘅人裏邊，我哋內心有好多嘅憤怒，我哋就將呢堆嘅憤怒咧就交俾上帝。相信上帝係會為我哋伸冤，相信上帝係會懲處嗰啲傷害我哋嘅人，好讓咧我哋內心裏邊嘅憤怒咧可以有一個嘅 way out， 交託俾上帝，相信上帝會為我哋伸冤。其實人際關係，人同人之間嘅相處咧，其實係一個非常難嘅課題。但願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咧都明白上帝對我哋嘅愛，上帝渴望我哋付出 hesed 嗰種嘅愛去愛人。但係呢一種付出唔係代表咗我哋唔需要保護自己。當我哋遇到傷害，我哋遇到一啲人對我哋唔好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自處？我哋點樣劃清界線？一啲咧都要我哋從我哋嘅人生經歷裏邊去學習，去尋找智慧。有一樣嘢好想同弟兄姊妹分享嘅咧，就係當我哋喺人際關係裏邊可能有遇到好多嘅挫折。我哋唔好看我哋呢啲咁關係看為一種失敗，我哋看我哋人與人之間嘅相處係有不斷要學習，而每一次嘅失敗係帶俾我哋一個更多嘅學習機會，去學習我哋更加可以同人相處得更好，我哋去學習點樣更可以好似上帝咁樣用 hesed 嘅愛去愛人。而大衛同掃羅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俾我哋去參考。喺我哋真實人生裏邊，我哋都可能可以見到我哋周遭有好多唔同嘅基督徒，佢都不斷表達緊呢一種 hesed 嘅 love 去愛佢身邊嘅人。求主賜福俾我哋，求聖靈咧賜俾我哋更大嘅智慧，去幫助我哋去明白呢個 hesed love，去點樣活出神嘅愛喺我哋嘅人際關係當中。